濕，即係所以佢膝頭骨對痛嘅，對痛嘅。咁就嗰隻咧就比較痛啲嘅。咁後尾佢教咗我之後點碌隻腳咧，咁因為自己隻腳痛係梗係勤啲啦，咁就碌咗幾日，係舒緩咗好多嘅。即係而家膝頭哥度冇咁痛嘅，即係嗰度好明顯係啊，即係感謝主啦嚇，感謝主，即係碌後幾日啫嘛，即係上就係碌咗就。每次碌幾多次啊？每次。阿通話最少50下啊嘛，係啊，最少50下。兩首詩歌，但係我哋冇啦，呢個就多數都係50下，咁啊數住好似就每一樣都碌50下咯，即係每一邊，即係夾埋又後邊咁碌50，咁碌咗幾日啊咁，事實上真係舒緩咗嘅，即係啲筋啊行路即係輕好多，係。同埋主要係膝頭哥冇咁痛嘅，因為我自己都有去睇嘅針灸啦，有陣時就去按摩啊，即係做物理治療啊，嗰啲都有嘅。但係咧做之後咧就係即係做嗰陣時係好似舒服啲，但係一個咁上下幾日咧，佢有時係痛翻嘅。但係而家咧即係做咗個碌咧，係啊，做咗復棒咧，即係事實上係舒緩咗好多。即係而家咁呢一隻腳咧，嗰條咧冇咁痛嘅，係啊！以前咧就真係好痛嘅，行一步都會痛。嗰隻係會好啲，係嗰隻就係最慘嘅。佢當時我都話你嗰度好犀利，即係棘到實咧咁。咁而家碌咗嘅咧，因為如果繼續碌咧，即係感謝神啦，即係都會俾我哋痊愈啦。即係其實我都好耐㗎啦，隻腳都唔係話係都有成即係10年啦。其實好多年啦，好多年㗎，咁啊，即係感謝主，有感謝你哋咧。而家又改進咗嗬。係啊，即係而家舒緩咗，碌咗之後輕咗個麻，舒緩咗，行都冇咁痛，冇咁扯。係啦，感謝讚美主啊！我一齊俾掌聲佢啦。嗱咁咧，佢嘅見證咧，其實咧就有一個咧比佢更加嚴重嘅一個歡欣觸棒149集啊。咁啊，就嗰個姊妹咧就係。佢冇路走啊，西醫又唔肯同佢抽血抽水啊，因為佢呢個膝頭哥呢個腫曬啊，唔肯同佢抽啊。咁佢話你自己翻上國內，佢又冇去。咁揾咗幾個中醫都唔肯同佢抽，終於揾到一個幫佢抽咗2-3支嘅針筒嘅水啊！我都見過佢啊，佢揭高過俾我睇，哇成個分題咁樣，好勁啊！咁啊腫得好犀利，咁佢舒服咗啦，冇嘢啦，3-4個月之後又再嚟過，又再塞過，又再痛過喎。咁佢話我冇路走啊，所以蔡牧師教咗我個方法，我咪跟住做咯。咁啊嗰個方法咧就係頭先嗰個老姊妹，呢個姊妹佢都係用呢個方法即係印證咗呢件事情，即係好多個都係咁樣啊。佢哋又碌咯50下咁樣。外側咁啊，後邊咁樣咁你做足佢，咁就已經佢話改善晒喎。睇翻啲報告話你唔使半年嚟一次，你1年嚟一次啊！即係醫生都覺得稀奇，你點樣好得到啊？佢自己都分享翻嗰個即係呢個寶貴見證出嚟。